Hello，大家好啊！我係 S 小姐啊。我咧聽日咧邀請咗 S 媽佢哋嚟我屋企嗰度在家飲茶啦。menu 我都整定好噶啦。呢個就係我精心炮製嘅點心紙啦。我呢一間酒樓呢，就叫做 SG 點心。咁所以呢，今晚我就要整定椰汁糕先啦。椰汁糕做法都好簡單啦，將啲水、椰漿、砂糖、魚膠粉煲溶咗去攤凍，跟住雪落雪櫃，第二日切件就係啦。咁個雲吞呢，就有蝦膠啦、肉碎啦同埋韭菜嘅，再加埋啲調味料先。今晚包定，聽日整炸雲吞，咁就快靚正啦。到咗第二日。Hello， 各位早晨啦！而家係朝頭早9點啦。咁我頭先7點幾咧餵完小波子飲奶之後咧，終於都氹到佢瞓啦。而家咧我就準備整一陣間咧我哋在家飲茶嘅點心啦。不過咧我有啲食材咧係唔夠，咁所以咧一陣間咧要等 S 媽咧帶啲食材俾我啦。好啦，咁我而家準備先啦。哇！各位睇下呢塊腐皮嘅形狀幾唔靚？我見人哋嗰啲呢係圓形好靚咁樣噶嘛，即係未剪嘅時候係圓形好靚噶嘛。哇！我呢塊腐皮呢咁樣咯個形狀。本身呢，我呢個鮮竹卷呢想等埋 S 媽俾啲冬菇我嘅，咁但係呢，我即係可能有太多嘢做啦，咁所以我都係呢個鮮竹卷唔加冬菇啦。咁我就用翻尋日咧包雲吞嘅時候咧，剩咗啲蝦膠、肉碎嗰個餡料加埋落去啦。咁所以呢個鮮竹卷咧就會有啲蘿蔔絲啦，會有一啲木耳絲啦。咁我而家就調味先喺度。咁我呢一度咧啱啱好分咗6份咁樣包啦，因為我哋6個人，所以我都打算整6份啦。咁呢個蝦膠咧都係啱啱好分到6份。準備就緒之後呢，一陣間就攞去炸，然之後就再攞去蒸啦。最後先至整埋個蠔油汁淋上面。而家我先炸一炸個鮮竹卷先。咁而家呢，我就準備緊蛋撻嘅批皮啦，牛油皮。OK， 牛油皮都搞掂啦，耶！之前呢，我用呢個蛋撻模呢整嗰啲蛋撻俾 S 媽佢哋啦，咁但係佢哋覺得呢個太細啦，咁所以今次呢，我就用翻呢一個模，因為個模係 deep 啲嘅，深度深啲嘅，咁個蛋漿就會可以多啲啦。咁因為之前呢一個呢比較淺啊，咁佢哋就覺得個蛋漿太少啦。首先烚咗啲蝦先，咁如果有蝦仁會好啲咯，咁我冇啦，咁我就用咗呢啲有殼嘅蝦啦。咁我呢一度呢，攪埋個腸粉水呢，就整蝦腸啦。咁喺個蒸盤嗰度塗層油啦。其實我都係第一次咁樣整腸粉啊，都真係幾難捲噶喎。如果捲多一陣，又好似厚得滯咁樣。厚面皮蝦腸燉耶！而家就準備整薄餐啦。咁我就買咗呢個 pancake 粉啦。咁呢，就加啲水，我啱啱加咗噶啦，加到嚟呢一條線度。咁我而家呢，就洗咗啲蝦米啦，同埋切咗啲蔥花啦，跟住再加少少鹽啦，然之後咁樣熬佢。咁我哋就可以開始煎薄餐啦。好，準備蒸埋啲包就搞掂啦。呢一個流沙包，黑芝麻流沙包喺 Costco 買嘅，咁佢就有張紙喺度墊啦。咁但係呢一個呢壽桃包冇呢，咁我就用我剪咗啲牛油紙墊埋喺個壽桃包下邊咯。咁就有真係好似喺出邊飲茶咁樣嘅感覺啦。要撕紙啊！咦，有客人喎？咦？幾多位啊？4位啊！4位啊，要等台喎，要等一陣喎。有冇得坐啊？入嚟？有，入嚟先啦。Okay. 可能要搭台喎一陣。好嘅啊！嚇，入嚟啊！入嚟啊！歡迎光臨。呢一度係 SG 點心。4位嘅。4位呢一度我哋執緊台㗎啦，差唔多得㗎啦。不如俾個餐牌你哋睇下，你哋要食啲咩先啦？好啊。睇下先有啲咩啊？嗱，我哋食魚肉燒賣冇？魚肉燒賣、馬拉糕、魚肉4寶話雞爪。
唔記得咗俾支筆你添，一陣間你點完之後咧，俾我入單啦，幫你。我哋都係即叫即蒸㗎啲嘢。好啦，我哋食厚面皮蝦腸好冇？好。都唔知點解以為厚面皮咯個蝦腸，跟住炸雲吞一陣間你試下就知㗎啦。煎貨叉唔知，煎貨叉，煎嗰個係懶人。白雪滑嘟椰汁糕。冇錯。我哋雞扎要2碟咯，跟住係咯，其他嗰啲1碟。椰汁糕都要多啲嘅，甜品唔飽。咁可以嗌2碟啊，又。2碟咯，好啦，椰汁糕2，跟住雞扎2啦，2份唔夠分。厚面皮蝦腸1，蛋撻。鮮竹卷。哇！點解你個雞扎嗰啲咧識得寫個2字咧，但係1咧你係剔而唔係寫個1字嘅？咁啊，大家好明顯知道都係1個㗎啦。OK， 搞掂。好，我入單啦。要等 S 媽咧帶啲食材俾我啦，即係我其實爭冬菇嘅啫，咁咧就包埋喺個雞扎度啦。咦 S 媽，我要嘅冬菇咧？唔記得帶啊！吓，唔係啊嘛，我就係等你個冬菇嚟到包雞扎喎。因為其實咧我冇嗰啲火腿啊，咁所以我用蟹柳 instead 啦，咁我冇魚肚啦，咁我就會用豬皮嚟到 instead 嘅喺個雞扎嗰度。咁呢一個豬皮呢，就係尋晚發咗嘅豬皮嚟嘅，咁係之前 S 媽呢炸咗豬皮之後呢俾我嘅，係啦，咁我就會剪翻咁大度啦，跟住就包喺個雞扎裏邊啦。好，咁 S 媽呢就帶咗個酵母俾我啦，咁我嗱臨整埋個黑糖馬拉糕先。咁我啱啱呢就換咗個廚師機嚟幫我搞個馬拉糕啦，同埋咧我就整咗個蛋撻嗰個蛋漿嘅。咁我忙於整呢2樣嘢嘅時候咧 ，S 媽咧就幫我包個雞扎啦。咁我都冇懷疑佢點樣包嘅，咁佢就幫我包咗6個雞扎啦。仲有燒賣都要蒸翻熱佢啦。好，蛋撻都入咗爐啦，跟住雞扎都蒸緊啦。包都蒸緊啦，啱啱呢一個油呢，我啱啱就開咗火呢，整翻熱佢先，跟住就炸我嘅雲吞，然之後呢個鮮竹卷頭先都炸咗啦，一陣間蒸一蒸呢，跟住之後淋埋呢個蠔油汁，跟住呢個薄餐就再煎啦，而家排緊隊，薄餐排到呢一度，跟住腸粉呢就蒸翻熱去。由於我啱啱忙得滯呢，個蛋撻呢焗耐咗少少。不過應該都 OK 嘅，都 OK 啊，個樣都。客人點嘅點心呢，我就整好晒出嚟啦。哇！如果出去出邊飲茶嘅話呢，我諗呢一度啊埋單都要成100磅㗎。但係我自己整嘅話呢，我諗20磅就搞掂啦。平幾多啊？可以在家飲5次茶啊！幾開心啊！好開心。今次咧就準備咗咁多點心，在家飲茶啦。咁你哋下次咧係咪可以咧整你哋鋪頭嗰啲特產？咁我哋去你哋屋企度再加呢啲叫咩啊？食嘢。再加食嘢。好，飲杯。唔知各位網民朋友記唔記得呢隻杯咧？我哋之前情人節套餐嗰個片咧，呢隻杯咧就係嗰個甜品啊。第2次在家飲茶喎。係啊，好似1年1次咯，因為太大壇嘢啦。我又前一晚已經整定㗎啦，譬如椰汁糕啦，前一晚已經整定。全部嘢你自己整咁犀利呢度？基本上都係啊，好似有冇蝦腸自己包？蝦腸自己捲啊！頭先係 S 媽幫我反一反個薄餐咯。乜你同我點住？唔使。唔使煎㗎，因為太大塊咧就比較難反啊，咁所以 S 媽咧要過嚟幫一幫我。要揾大人嚟幫手。呢個薄餐，你攞張點餐紙嚟睇下先。呢個薄餐啊，話明懶人煎薄餐啊嘛。而家你哋有啲咩新產品啊？好似都多咗好多，即係譬如碗仔翅啊嗰啲嘢。有茶果咯。
茶果都推出咗一段時間啦。有牛肉粽咯，鹹肉粽咯，哦。有布甸。咁你哋有冇啲咩優惠咧？有冇啲咩 package 咧？有好多套餐嘅而家，例如有啲鹹咩？肉粽套餐，你又想食係咪啊？你又想試下食鹹肉粽係咪啊？啱食嘢啦，開餐啦。呢個係咩醬啊？呢個甜酸醬嚟嘅。哇！比起第一集1年前多，我食咗好多喎。哇！好脆喎。比我餐個邊都好脆。馬拉糕喎，呢度自己整又係。係啊。咁咧，其實咧好多網民都話：咦，點解咧平時唔見 S 小姐個家姐咧同我哋一齊去旅行嘅？咁我喺呢一度咧就好想同大家講啦。雖然咧之前咧我家姐咧佢咧係幫我運啊 Lady 過嚟啦，即係我隻貓，但係其實咧佢嗰陣時係未係移民嘅，跟住之後咧佢就飛翻香港繼續做嘢啦。跟住你講啦，跟住直至到上年5月先至過嚟嘅。就真係申請翻 BNO Visa 過嚟啦。係啊。有咩感想啊？呢一年差唔多1年嘅英國生活。一嚟到就已經開鋪頭，完全係冇去過玩咁樣。真係咁啱嗰時，好多貓食朝早。咪咯，跟其住實亦都有好多網民朋友喺度問呢度點樣揾到鋪位㗎？點樣租㗎？你介唔介意講少少咧？因為佢哋成日行 Fulton Market，跟住發現咗一個新嘅 building，跟住就想知道有冇機會可以租到個鋪位。街市啊嘛，借把例子，不如借下嘢咯。係啦，跟住我哋上網 check 咧，就發現咧2月16號咧就係 deadline 去申請呢個鋪位啦。咁我哋2月14號先發現喎，跟住之後就 apply 啦。咁但係咧佢就要你寫 business plan 嘅。咁咧我就運用咗我10零年前咧喺呢個嘅大學讀書嘅時候咧，佢要寫一個 business plan 啦。咁啊大致上就係嗰個 business plan 再加翻珍珠奶茶。其實嗰個 business plan 就係講賣甜水啊、甜品嗰啲嘢。跟住之後大概喺度 modify 啊，跟住再用 ChatGPT 咧去答一啲題目咧，例如 SWOT analyse 啦，有啲咩強項啊、弱項啊，有咩 opportunity 同埋有咩危機咁樣咯。咁跟住之後用 ChatGPT 揾答案。你真係寫完 business plan 要俾佢審批？係啊，佢行出嚟等咗幾耐啊？又唔係好耐嘅，因為佢嗰陣時想喺春天開嘅嗰個 food hall 2月尾3月頭啦，就已經話俾我哋知 OK 啦，會俾我哋嘅。幾時嘅咩啊？佢要報鋪啊！呢個係厚面皮蝦腸，大家可以試下。好厚啊！我啲真係。係啊。哇！就係因為咧，可能佢個器皿咧蒸嘅時候咧，佢長得滯啊，咁我捲多一下，咁佢咪更加厚。咁咧就係成嚿嗰啫嘛，定舊咯，你中意都冇所謂。都有。嗰種巨咁。厚面皮，但係食落去覺得咧，其實佢啲味道都係蝦腸嘅味道嘅，厚咗啲啫，咁有冇乜嘢嘅？飽啲啦，食得。哇！呢個茶壺真係有茶葉喺入邊㗎。啲老闆都識你個人嗱，自己攞啦。呢個係嗰個 Costco 咧，好 popular 嘅，個個都推介嘅。佢原價咧好似8磅幾，跟住之後又再特價又變成6磅幾，跟住我哋買嘅時候咧就4磅99。4磅99有16磅都幾抵。 16個咁多啊？係啊。跟住咧，我哋買嘅時候咧，係其實係有最後2盒嘅，跟住我哋買咗1盒啦。跟住另外咧買嗰盒咧都係香港人嚟嘅。跟住就有好多人喺後邊話：冇晒啦！點啊覺得 OK 嘅。呢個啱啊，幾好。上次就話好淺好薄，今次咁大個。係喎，其實呢個仲熱咧，應該趁熱食咗呢個先。蝦腸啊！可以Costco推介。哇！蝦腸啊！哇！成隻蝦好大隻喎。唔係好生猛咯，即係蝦都走埋。其實個蛋撻幾好食嘅，但係我唔知咧，究竟買邊一隻帽咧，先至係又深啲啦，跟住之後又冇呢個咁大個。呢個咁豐富埋單幾錢到啊？你覺得咧？啊係喎，你咧 Octopus 咧叉電車咧，你係咪半夜叉㗎？唔係，嚇你唔係半夜叉㗎，你幾時叉啊？隨時叉，冇電就叉。咁咧，你電車咧，你叉滿一缸電咧，幾多錢到啊？電費？因為冇申請唔到嗰個電車嗰個 plan 咧，普通嗰個 plan 嘅話，咪大概11個幾都叉滿。哦，行到幾多？冬天行少好多。唔同嘅咩嘛？冬天因為你一來開暖氣，
二來佢嚿電都會渣啲，跟住之後好似行得嗰160幾米。哇咁少，即係11磅幾160幾 mile。但係咧，我哋聽朋友講話咧，但係佢係半夜叉，跟住佢有裝啊，佢就係裝咗，佢話70P 可以撐滿架車行300。70P 喎。因為7P 一度電啊嘛。哦。咁所以喺呢度可以呼籲大家，如果未裝 Octopus 嘅朋友，有揸電車嘅朋友，可以經我哋個 referral link 去 join Octopus， 大家會擁有呢個50磅嘅 credit。我哋都準備申請埋電車嗰個 plan， 係咯個 plan。哦，係啊。咁但係要申請埋 EV charger 快叉先有用嘅。但我申請嗰個 plan 好似真係要有 EV charger 嘅，因為佢要你叉住部車嚟到同佢喺電話嗰度視訊，同埋要有都未犀利嘅啫都。係咯，一定有啦。哦。係佢要你咩得40-50% 啦架車，跟住之後叉住電同佢喺電話嗰度先對啲乜咁樣。誒，但係我個 friend 都係呢個屋苑㗎，佢未裝 EV charger，佢都成功到唔知啊，我哋咪就嗰日去 Astra 嗰陣，跟住見到佢喺度擺檔，可能抽查咯，可能抽查啦，或者係唔同員工有啲員工特別鬆手，即係睇下你好唔好彩咯咁。70P 叉滿架車行300 mile， 同我50磅入滿油行380 mile， 慳好遠喎。一年可以慳成2000磅左右。哇！嗰啲皮喺香港咧，酒樓嗰度咧食雞雜咧，我係先咁樣搣咗陣皮啲鮮竹卷多啲。呢個先真係鮮竹卷喎，我覺得狗卷多啲啊。因為大家都係用腐皮包，只不過係餡唔同。呢個咧我加咗啲薑蓉葉啊個雞，我啱啱第一口嘅時候咧，都食到好大陣薑汁味。Asma 你開咗鋪頭幾個月啦，咁你覺得點啊？即係日日就係忙於係咁不斷整嘢，咁有冇啲咩搞笑嘅嘢咧？即係見到啲客人咧，譬如可能係其他國家嘅人啦，佢有冇啲咩 comment 咧對住你哋啲食物？我都溝通唔到。其實每逢有本地人咧想食鹹肉粽嘅時候咧，咁有啲擔心佢係咪真係會食？哇！你呢邊好曳啊！我都知我整嘅嘢好吸引。有冇人真係試過？有一個咧，佢外賣翻去添嘅，嗰個我就更加唔知道佢有咩 feedback 啦嚇。跟住我話你有冇試過？跟住佢話冇啊，但我想試下咁。咁算啦，都算咗就係咪？跟住之後有另一個咧，又係喺度買咗一隻粽啦。跟住我話are you sure 啦？因為真係好驚啲本地人食唔慣個味道啦。跟住之後佢話 sure，我食過好多次啦，用英文講。跟住之後後尾佢真係食晒嘅成隻。或者試下唔好咁驚先啦。即係可能之前點解會咁驚咧？之前有一個咧就食咗唔係好多咧，跟住就好食啦，黑黑地。你食飽咗。南亞裔應該食咗1-2啖就話唔啱食。可能淨係食夠飯，連裏邊有啲咩餡都未食到啊！嗰一啖，跟住就唔要啊。應該都有試到嘅。但係都試過有細路，係咪都係外國本地人啊？蘇格蘭人喺蘇格蘭過嚟。即係有粽喺面前，同埋有個 burger 喺面前，跟住推走咗個 burger，跟住就粽啦選擇。跟住咧，但係佢係咩反應先食緊個粽？跟住再買過，再買多兩隻再買。咁所以其實係每個人嘅口味唔同啫。咁所以咧，唔好因為之前嗰個黑人咁樣嘅反應咁驚咗咯。咁我覺得你哋咧，既然係買啲香港嘅嘢啦，咁你哋要宣揚翻香港嘅食物出嚟嘅時候咧，就你要對自己都要有個信心先咯。唔好令到即係可能有1-2個客人。搞到你哋怯咗咯，就可能你唔好forget about嗰個客人，而你就記住啱啱你所講嘅蘇格蘭嗰個小朋友咁樣咯。係啦，跟住之後就本西刺都係啦，都有啲本地人試嘅，有啲真係落勁多胡椒粉，落到我都話停味啊！佢知唔知嗰啲係辣㗎胡椒？佢可能真係要好辣咯，跟住佢都話好好食。之前有個本地人女仔嚟嘅，跟住之後佢就買星期日啦，佢買咗一碗聽個本地 friend 刺。講好食啊！係啊，係咯，跟住之後佢又想試下，跟住買咗一碗外賣拎走，跟住之後過咗2日，之後再嚟過一次過買3碗，話因為上次食完覺得唔夠厚啊！你哋外賣，以我所知，你哋嘅外賣係大碗啲，同埋價錢係唔同嘅喎，同堂食。係啊，堂食就係細碗啲嘅，咁就賣4磅。跟住外賣就係大碗啲嘅，所以5磅。但係而家好仔翅其實你可以嗌嗰個自選3樣嘢套餐咧。
係幾多錢啊？應該抵啦，9磅9。 9磅9，9磅9嘅套餐有啲咩㗎？有啲珍珠奶茶啦，有啲檸檬茶啦，有啲碗仔翅啦，有啲雞蛋仔啦，有啲芒果布甸啦，有啲芒果 pancake 啦，就人均選擇啦。哦就係咁就9磅9啦。Espa 覺得呢個包點啊？都好食。好食㗎，不咩凍咗啊？過動咗就熱咗好食啲應該。跟住話食咗好多椰汁糕，我見到。如果有睇開我嘅片嘅朋友，大家都知道 Espa 係好中意食甜品㗎啦。係咁食甜嘅。不過出去出邊嘅話，埋單都成8磅喎。要啊！因為英國飲茶都梗係唔幾貴。止啦，英國我哋出親咧飲茶叫5、6碟嘢咧，埋單都50、60磅。咪啦而家成幾真係有啲貴。 13至14。但係呢度成本幾多啊？我哋自己整2磅到。係咯，你當20磅咯。仲要啲嘢係未用晒咯，即係譬如雲吞皮啦，又仲有一半，跟住個腸粉嗰啲粉啦，又仲有一半。哦，呢堆碟，哇！食完啦，而家要你慢慢洗啦。咁咧有咩做咧？係我哋屋企咧做好多嘢玩嘅喎，可以打麻雀啦，又可以玩 board game 啦。好，咁我哋而家清場，跟住就做其他嘢啦。耶！我就係想玩啊，放假嘅一日就係咁樣輕輕鬆鬆喺屋企。輕輕鬆鬆鄧子峰。哇！鏡頭一轉，可以。佢哋就喺度玩緊呢個 Run 橋啦。咩啊都係黑色嚟嘅。係先，好唔阻佢哋啦。咁啊睇下 S 媽喺度做咩喎？啱啱先食完嘅喎，但係又聽到個廚房乒鈴乓啦，急不及待整蝦。是但啦，咁又食㗎啦，準備又。做少啲先。哇！戰況如何咧？哇！Espa 得翻一隻嘅喎，幾犀利！呢度啊，第一次玩就係 Espa。我都係爭住3。嗯，第一鋪戰果如何啊？嘅你話王者。 Espa 第一次玩啊，有咩感想啊？打麻雀啫嘛。容唔容易？咁我哋繼續玩先啦！中意條片嘅朋友記得俾個 like、comment 同埋 share 啊！下集見。